cat。咁因為咧，我喺我屋企嘅房間實在太細啦，同埋個背景超樣衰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特登嚟咗一間比較靚啲嘅 studio 就拍呢一條片嘅。大家如果喺香港買韓國貨嘅，咁多數可能係 IG 啦、係 Facebook 啦，或者係一啲網購站啦。咁網購平台嘅話，咁由以前到依家，相信大家第一時間即刻諗到嘅平台就係 G Market 啦。咁我以前讀書嘅時候認識咗韓國衫之後咧，第一次買韓國衫嘅地方就喺 G Market 嗰度買啦。因為嗰時 G Market 係最大型啦，同埋可以喺韓國寄到嚟香港，同埋最緊要係運費唔貴。我最近就收到一盒 Koreana 嘅 Beauty Boss， 咁就諗住開箱嚟俾大家睇。等等就係呢一盒啦，因為佢寄到過嚟就係一個紙皮箱啦。咁我就唔知原來佢咁靚嘅個 Beauty Boss 個盒係粉紅色，勁少女。咁而好多觀眾咧都有問過，其實我喺香港咁熱、咁濕立立嘅天氣咧，究竟我係點樣護膚啊？有冇啲咩護膚秘訣？咁所以呢條片咧，除咗開箱之外咧，亦都順便介紹大家究竟我係點樣護膚嘅。咁我有啲觀眾朋友真係唔知咩叫 G Market 啦，唔緊要。咁佢係一個提供中英文版本俾一啲唔識韓文嘅顧客喺網站嗰度購物嘅。咁 G Market 除咗 Beauty Boss 啦，跟住有護膚品啦、化妝品啦，跟住有小家電啦、小家具啦，其實係一個好多元化，其實咩都有得賣嘅一個網購站。咁所以喺呢個 G Market 咧，可以揾到好多一啲價錢實惠啦、親民嘅韓國商品，同埋佢係可以寄到世界各地，即係唔淨止香港。好，咁依家咧就嚟拆呢一個 Beauty Boss 啦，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冇拆過嚟睇，究竟入邊有啲乜嘢嘅。哇哦！咁入邊有好多唔同嘅護膚品啦，同埋有一大扎嘅試用裝。咁首先呢一支咧就係叫做加倍性肽精華液，拆嚟睇先。哇哦！佢係金黃色，咁呢一款咧係含有豐富嘅肽成分，咁肽咧其實就即係小分子嘅蛋白質，咁係人體入邊本身存在嘅一款成分啦。咁我相信佢白色一條條呢一啲咧，應該就係嗰啲肽啦。咁佢係可以改善肌膚彈性啦，又改善皺紋，同埋可以收細毛孔嘅功效。而呢一支精華咧，聲稱肽成分含量係高達20倍，咁聽落好似好好用啦。咁我之後試下一陣就試下用。然後呢一支咧就係積雪草精華液，咁積雪草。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啦？咁其實佢係一棵好唔起眼嘅小草啦。雖然係唔起眼啦，但其實佢對於皮膚咧係有好好嘅功效，係可以消炎鎮定皮膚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款咧應該係比較適合一啲即係敏感肌嘅朋友用啦。例如好似我就係一個敏感肌嘅人士。然後就係保濕面霜啊，勁大支咯呢支。咁佢呢一款面霜咧係非常適合一啲。即皮膚超級乾燥嘅朋友，因為佢含有對皮膚有鎮定效果嘅預菜籃油莖成分，咁有抗敏同埋消炎嘅作用，同埋佢富含有歐白子複合物。咁歐白子其實就係一種幫敏感肌膚帶嚟鎮定同埋保濕效果嘅植物。呢一款咧係適合啲真係乾燥到可能你會起裂紋啊，跟住會有一層白毛咧，即係有時乾燥得滯咧會有一層白毛喺皮膚面噶嘛。咁嗰啲嘅朋友咧就應該就適合呢一支啦。咁然後就係防曬霜啦。呢一支咧係 100% 嘅物理防曬，咁物理防曬就對皮膚更加溫和同埋少刺激啦。咁佢咧就係 SPF 50+、PA++++，咁有4+嘅。咁除咗前面大支裝嘅護膚品之外咧，咁佢後面仲收埋咗一啲試用裝，睇下先。哇哦，佢每款係有2包噶。哇，呢度仲有，勁多。咩事？我仲有一支 ，OK。咁首先有2片面膜，咁我好中意韓國嘅面膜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佢成日有一塊面膜之外咧，仲會搭配一包嘅精華液俾你，即係搽完精華液然後先再敷面膜嘅。咁呢一款咧就係即係去旅行或者你去出去過夜嘅時候咧，咁你就唔使一支支精華液咁樣特登帶出去。所以我特別中意韓國好多牌子嘅護膚品咧，都係有咁嘅設計啦。咁兩款面膜咧係有美白啦，同埋改善皺紋嘅功效。咁呢一款咧就係去角質嘅試用。咁佢又係有2包啦 ，step 1 step 2。第一包就係維他命磨砂去角質 cream， 咁第二包就係精華嚟嘅，咁就係磨完砂再搽精華嘅一款2步驟嘅試用裝。然後咧佢俾咗2片就係呢一款當歸鎮定舒緩面片，咁佢入邊就一片充滿爽膚水嘅化妝棉。咁除咗搽面之外咧，咁如果你皮膚乾燥嘅話，都可以局部貼喺塊面當敷面膜咁樣用嘅。呢兩支咧就係洗面奶嚟噶，而呢一款。款咧就係去角質啫喱，咁最後嘅2包咧就係呢一款 3C 嘅精華液，佢就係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C 啦，咁就可以修復同埋滋潤肌膚嘅。咁佢總共咧加加埋埋成個 Beauty Boss 咧係有1、2、3、4、
5、6、7、8、9、10、11，咁又11包试用装。其实我系更加中意试用装噶，因为我哋试用装一细细包嘅时候咧，系劲方便我去旅行或者出去过夜嘅时候用咯。咁你用完之后可以即刻抌个包装咧，咁样就超方便嘅。咁本身 G Market 上面咧最近就有几款嘅 Beauty Boss 啦，咁我手上呢一盒咧就系其中一款嚟嘅。咁佢成个 Beauty Boss 咧，即加埋试用装埋呢四支嘢咧，加埋都系9900 won 就，9900 won即系港币70蚊都唔使，因为最近韩文贬咗值。我个人觉得系真系好抵嘅。咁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去 G Market 睇下啦。咁然后咧就会介绍我喺香港即系呢个咁热嘅天气，夏天嘅时候咁我系点样，平时系点样护肤嘅。即系我依家要介绍嘅护肤秘诀，其实都唔算话真系好秘诀啦。咁纯粹系我平时护肤嘅时候嘅一啲小习惯。第一个咧就系我护肤嘅时候咧系一定要开冷气。咁开冷气呢一个点咧，其实对我嚟讲咧系我护肤步骤入边最重要嘅一样嘢嚟噶。因为香港天气实在太热嘅时候咧，基本上你搽咩护肤品咧，你都会觉得劲落咯。咁除咗护肤之外，特别系可能敷面膜啦、化妆啦、吹头发啦，咁我都一定要开冷气噶。即系可能我护肤化妆或者出门口之前咧，咁我就一定要开，可能开一个钟冷气，然后先再出去嘅。咁好似我之前咧就试过用同一款嘅护肤品，咁我冇开冷气情况之下咧，够劲粒啦，咁然后第二日就生油脂粒啦。开冷气嘅时候咧，咁佢又唔会生油脂粒噶。咁我试下用佢呢个 Beauty Boss 入边嘅其中一款精华啦，搽上手。是很容易推開啦，同埋係好舒服、好清爽的感覺嘅。呢一款就是偏水狀咧，比較容易快乾同埋吸收嘅。然後試下用呢一款保濕面霜，哦，原來佢出到嚟是粉紫色狀噶。哦，比我想象中其實佢好容易推開喎。其實我以為佢係嗰啲勁立嘅感覺啦。咁味道方面咧，佢係冇味道嘅，即係佢係完全係冇香料或者即係花香啊，或者一啲生果味係完全零味道。冬天搽嘅話應該係 OK 嘅。咁第二個護膚秘訣應該係所有女人都知道嘅，就係防曬。咁依家試下佢呢一款防曬先。佢反而呢一款係有清新嘅檸檬香味，都 OK 嘅，我覺得，即係佢又係容易推開啊，同埋佢唔會泛白咯。因為我依家窗邊喺隔離咧，有個陽光勁猛啦，咁所以我要補一補搽防曬先。咁防曬就係落雨陰天嘅時候都一定要搽啦。咁最近即係大家都要戴口罩嘛，咁我好相信一定好多人咧就係因為戴口罩而懶得搽防曬嘅，就會覺得有口罩遮住塊面就應該唔使搽防曬啦。可能呢啲位啦，跟住你頸位啦，跟住上面呢個位啊，其實都一定要搽防曬。然後第三個護膚小習慣咧，就是、用爽膚水嘅時候咧，我係一定會用化妝棉，因為我之前咧其實我係唔用化妝棉呢一樣嘢噶。以前買一支化妝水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啊用化妝棉又整濕曬成片，跟住再搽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浪費、好心痛啦。你就會覺得好似好快用完又唔捨得，咁就直接可能倒手上面，跟住就喺度拍啦。冬天嘅時候都我覺得都 OK 嘅呢個方法，但夏天嘅時候咧，反而用呢個方法拍嘅時候就會覺得好立啦，因為你用完嘅時候係有一種滿滿嘅護膚品喺塊面上面啦，但又未吸收曬入去嘅感覺。跟住你後面仲要搽精華液喎，跟住又要再搽面霜，咁就會覺得成塊面好立啦。咁所以咧，我後屘就開始習慣用爽膚水再加化妝棉，咁倒上去再搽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有種清爽感。搽嘅時候咧，順便就可以搽埋你洗面嘅時候未洗乾淨嘅污糟嘢啦，或者就係可能我已經洗完面護完膚啦，咁之後可能過咗幾個鐘之後咧，我塊面又油多一次喎，咁我都會用爽膚水，然後浸濕化妝棉，然後再抹多一次嘅。每次你覺得好立啊，又或者感覺好似啊就嚟出油脂粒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咁樣抹一次咯。咁講翻啱啱呢一款試用。用妆的爽肤水化妆棉，哦，可以咁样敷喺块面上面，哦，超冰凉，好舒服喎、哦！佢个爽肤水真系好多，点解佢一片可以咁多水咧？然后第四个护肤小秘诀啦，就系、是、我嘅洗面毛巾同埋我嘅抹身毛巾咧，系两条毛巾分开用嘅。我自己又觉得咧，强烈建议系要分开用嘅。咁但系万一当下嗰一下我冇毛巾用嘅话咧，咁我就会用纸巾代替。虽然有啲人都觉得纸巾系好污糟啦，但系我用即系呢几年嘅经验咧，我觉得纸巾咧比起用即系
普通之後用過幾次嘅毛巾咧，紙巾我覺得係冇咁容易生暗瘡同埋有枝粒嘅。同埋咧就係毛巾唔可以暴露喺廁所入邊，因為廁所好多菌。如果你要放喺廁所嘅話，咁你就要放喺櫃入邊啦，即係放喺一啲密封嘅地方。咁我啱啱咧就已經開箱完呢一個 G Market 嘅 Beauty Boss 啦，同埋我分享咗我自己喺夏天香港夏天嘅時候，究竟我自己護膚小秘訣啦。好，咁呢一個 Beauty Boss 咧，咁就係期間限定。咁詳情咧，大家可以去睇我嘅 Info Boss 啦。咁今日呢一條片就去到呢度，中意我條片，我記得俾 like、share 出去，同埋 follow 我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